好啦，而家去到第二集，經過一輪嘅探險之後，俾成班怪圍追到朝頭早啦。係啦，真係好 high 嘅。嗱，而家起咗關啦，而家起咗少少屋啦。呢條友就唔知做緊乜嘅，睇下先。我大佬，先過到咁深啊！我覺得我死咗一次啦，又受到怪啦。好啦，第二集開始。開波啦！你做咩？我幫你手。你唔用鏟嘅點解？爆咗嘛！咁我伐木啦。我要睇住，每次10分鐘啊，每次60分鐘。我前倉乜伐木插件先。肚餓啊！肚餓啊！一個箱，個箱去咗邊啊？喺度。係喎。我爆一爆個箱先。喂，呢啲褲喺呢度。個箱擺喺邊度啊？個箱。伐木啦，冇人伐木。我伐緊啦，咪。你啊，3號。我伐啦。你掘落去做咩啊你？俾啲石嚟，俾啲石嚟，俾啲石嚟。哦，俾啲石。你係咪傻啊？石啊，石斧。買翻佢啦，就呢度。斧頭。屋企範圍你喺度掘礦，你係咪黐線㗎？斧頭，好啦，掘木。其實點解你唔落啱啱個礦度掘咧？咪係咯。有伐木插件啊！呢個想法原來有㗎，好 high 覺得。一定要用木，一定要用石斧先可以，唔係係咯，一定要用石斧先得。幾鬼快喎都。不過先要嘢多啲咯。唔好喺呢度掘啦，3號。好啦，行啦而家。有蘋果 Apple， 給大家讀一次 Apple。啱啦。腰低喎。哈哈。好啦，行啦。你呢度鋪地板係咪咧？掘晒走嗰啲木先。哇！呢度咁大碌木嘅，好大碌木嘅，都好暗添。嗰度有木啊？邊有木？係咪遲早跌落嚟啊？唉，點算 ？Apple。我想去 X-ray。你冇裝添嘛？係咪？大家仔喺邊啊？名將電轉區。我話佢喺佢屋企啊。我唔知喎，等我問下，問下你先，等等。好啦，而家3號站直向出。喺呢度，哇！好似好大碌。有豬豬。拍緊片㗎依家。我依家係咪拍緊片㗎？係啊。Only。第2集嚟㗎。你哋好似有 Apple， 唔係喎。起咗咁多樹，我應該種下樹嘅，係咪先？係，你知鋪地板，發財。我做。整多個箱用下先。3號已經俾我佔領咗。好，等我講個秘密俾大家聽。佢又快。
啲箱喺邊度啊？上面玩唔到名將。啲箱喺邊度啊？佢喺唔喺上面都唔關我事啊。點解啊？唔關我事咪唔關我事咯。好，依家繼續講個秘密啦，就係尋日咧，某個人姓三名號咧，同一個男仔同床共枕。好喎，啲石咧？啲石喺邊啊？啲石喺邊啊？啲石啦，喂，啲石嚟。我同嗰個真唔好擺喺度啦，擺門口啦，唔好得啦。你黐線！係啊，算數，我整個石稿先。唔好爆真名啊！喂，走開先。衰人嚟嘅。正常擺翻嘢喎。有冇稿啊？我掘石啊！我要石啊！我掘石啊！咁大碌石，算唔算叫露天嘅？嘢擺翻上去好冇？算唔算叫做露天嘅羅倫石咧？喂，俾啲石我先啦，喂。暗影有冇嘢食啊？你俾我咪有咯，我餓死啊！同你差唔多，我整個火把啊，各位。你邊忽見到有嘢食啊，哥哥？我要 app 都係擺呢個位最靚。有腐肉啊！腐肉啊！俾腐肉我啦。自己執啦，好似我記得好似喺箱入面。哎呀！揼錯嘢先。哎呀，食咗添。我食晒咗。哎呀，食咗添。好，揼翻啲石入去先。哎，啱啦 ，good。算啦，我自殺先啦。唔可以咁樣，唔可以咁冇精神。咁如果全世界都係咁，咪得啊！執嘢先，多謝。誒，搞錯冇稿嘅，咁我要你托咩？我好靚啊個夕陽，好中意。哎呀 Apple 好多 Apple 啊！我攞啲嘢嘅衰人，大衰人。佢嗰組啊咩料啊？遲啲擺翻落去咯。有好多 Apple， 食晒啲 Apple 先。翻嚟啦！你俾啲嘢我先啦，我係翻屋企擺嘢先。你開咗？有好多 Apple，俾翻啲嘢你。冇嘢啦。咁多火把咧，你插把先咯。我要落去整嘢啊嘛。對啊，冇火把。呢樣嘢係慢慢不能嘅。好啦，夠噶啦，食啲蘋果先。蘋果我獨吞啊嘛，呢啲嘢係咪先？我覺得好啱咧呢啲嘢。不過咧個頂都未蓋好，玻璃遲啲先鋪。我諗到啦，整個避難所先。由於肚餓得滯，我喺度食嘢喺度打機。我可能食飯，所以遲啲再拍。都錄咗8分鐘啦。整個難民避難所先。係啊，整好啦，呢度啊，就喺度。顧名思義避難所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要向下掘啦。快啲，掘落去先。就係夠鐘啦，8分鐘就係9分鐘啦。通常都係喺10分鐘之內嘅呢啲片。好難，超難啊！傻仔。難民避難所先啦，應該係加2個我知。喂，有冇人掘沙？沙你掘。挖沙喺前面度，直行就掘。咁你掘咯，係咪先？乜嘢？我陣間避難所唔得閒。有冇鐵稿嘅供應啊？生。又塌啦。啦，哥哥。Good。冇鐵啊！問題係。我見到有炭。我採礦得唔得？拜拜，來世再見。做咩執我啲炭啊你？死賤你！有鐵喎，好嗨有鐵啊！個鐵得㗎，啲唔似你咁。